上去落翻嚟，停一停，頓筆再鋪好，過嚟快回翻去，夠啦喎！呢度重喺度落埋，一出咗去重一出去，跟住再按，又係拖少少翻入嚟，入翻呢個位中小，頓一頓呢度上翻去喺呢個位停一停少少，輕。嗱，呢度我都重過嚇 Eddie、Freddie 嚇，重啊，過嚟，好，提高，停一停，翻提高翻去，咁呢個寫個大字啦嚇，盡量包翻喺呢度，但我唔夠位啊嗰度。呢個包，因為呢個咁樣寫咧，呢一撇咧就唔可以咁啦，呢撇係要咁，呢個出嚟多少少，因為個包字啊嘛，我寫快少少，好，上去落翻嚟，停一停 ，hello， 係嘛？嗱，我行快喎，係咪？一路行快，仲要一路提風抽筆，咁呢個就睇到個隸書裏邊能夠寫到有沙刀咁樣咧，即係你行筆快，個功力睇到，呢個就係力嘅表現啦。咁呢個包字可以寫到另一個寫法。嗰啲我想表現就係嗰個辣度嗰度啦，上去落翻嚟，跟住輕重輕。嗱，呢度重輕重，呢個就係你行筆嘅時候個快慢。總之記住，每一寫一筆，你要知道下一筆如果我要行快嘅時候，你就要停一停。好似呢個包呢度啊，呢個上咗去落翻嚟啦，嚟到呢度上，我喺度停。點解我要停啊？俾我心裏有數，意在筆先。我一停，我個眼就一路睇，我話俾自己聽，我支筆要行幾斜，行咁樣行平，嚟到呢度要行幾遠，個心已經計晒數。一嚟到呢度行嘅時候，頓咗之後出，嗱一出就快，但係我唔會走樣，因為我已經心目中已經知道嚟到呢度我要停，跟住先至，咁你就唔會錯。如果我哋寫字係唔去諗，一落筆就寫嘅時候咧，你就唔知道支筆去邊度，同埋嗰個速度你做唔到快慢。如果你係慢，你係肯定做唔到呢啲位。我好慢咁寫，你嚟到呢度重睇到嘅，同埋頭先你嘅一筆快同睇到嘅，呢個就係喺運筆行筆嘅時候點樣利用個速度做到唔同嘅效果出嚟。因為書法幾千年啊，所有嘅筆法咧，古人都有齊晒嘅。而家有一啲新嘅筆法裏邊，90%都係自己創出嚟，做一啲唔同嘅效果。但係嗰個效果出嚟好唔好咧，就大家眼睛係雪亮。OK， 咁但係呢啲行筆咧，記住，如果我哋係要有碑貼嗰啲韻味啊，成咧交叉位、轉折位停多少少，等於墨水落咗去，好似呢度啦，重輕重停多少少，行咗翻嚟。隸書呢啲嘢咧係可以咁樣嚟到去回風，就篆書都可以，篆書一筆上咗去，落翻嚟行嚟呢度，成支筆轉嚟呢度，佢哋行個速度同埋個闊度係要兩邊一樣。楷書就唔係，楷書一落，我寫個神字啦，咁一落，咁過嚟個行書。
唔同，係嘛？佢冇，佢一筆落就一筆落，隸書轉嚟轉去。OK，好。